大家好，我係黃子浩醫師，今日要教大家小兒咳嗽常用嘅推拿手法。小朋友形成咳嗽嘅病因，主要係感受外邪，以風邪為主，而肺脾虛弱是其內因。病位主要喺肺皮。好，首先呢，同大家講講補脾經嘅，而補脾經呢，主要喺我哋大拇指嘅橈側嘅外側嘅位置嘅。家長呢，可以由小朋友嘅大拇指嘅指尖推向佢指根嘅方向，大約200至300次。小兒推拿嘅特點其實主要以力度輕、頻率高為主嘅。按摩自己嘅皮膚微微紅就可以㗎啦。如果小兒皮膚乾燥嘅話呢，我哋可以加少少 BB 油，用抹皮膚去按摩嘅。好，跟住我哋講講清肺經。肺經呢，主要喺無名指度嘅。好，我哋望一望無名指先。我哋一樣係由呢個指根嘅方向推向指尖，大約200至300次。同樣以呢個力度輕、頻率高為主嘅，按摩自己嘅皮膚微微紅就可以㗎啦。跟住咧，會同大家講一講小兒推拿一啲背部嘅穴位嘅。小朋友背部咧就比較多一啲關於肺部嘅穴位啦。首先我哋保持嘅環境係比較溫暖嘅，然之後咧我哋去初暖，我哋上心防止小朋友太凍嘅時候，想比較凍少少。然之後咧就開始幫我小兒咧進行呢個按摩嘅。首先咧我哋會講呢個大椎穴嘅。大椎穴嘅位置咧就喺我哋第7頸椎極突下呢個凹凸陷處嘅。一般我哋小朋友低頭嘅時候咧，呢個位會凸起咗嘅。我哋穴完呢個位置咧，揉按就可以㗎啦。以順時針嘅方向輕微按落去，以輕力為主，都係以頻率快就可以㗎啦。好，而家咧就同大家講講第2個穴位定喘穴啦。定喘穴咧個位置咧就喺我哋第7頸椎極突下嘅旁開0.5寸嘅位置嘅。就係我哋啱啱肺俞旁開少少嘅位置嘅啫。我哋都係一樣以揉按方式幫佢按就可以㗎啦。如果皮膚可能都係乾燥嘅話，都可以加少少 BB 油啦，去進行呢個按摩啦，會比較適合嘅。按到少少皮膚紅就可以㗎啦。第3個穴位咧就係呢個風門穴啦。喺我第2胸椎棘突下旁開1.5寸嘅位置嘅。就係喺我哋啱啱個定喘穴再落2節嘅位置嘅啫。好，我哋揾揾先，2節。旁開1.5寸，都係以呢個揉按力度去進行按摩就可以㗎啦，唔需要太大力嘅，都係以次數快為主。記住過程之中都可以保持呢個室內氣温係比較和暖啦，亦唔好凍親小朋友啦。咁我哋而家講一講第4個穴位肺俞穴。肺俞穴咧就喺我哋第3胸椎棘突下旁開1.5寸嘅位置嘅。好，我哋都係揾一揾，都係以輕力按為主，都係以輕力按頻率高為主嘅。打圈慢慢幫佢按就可以㗎啦。好，按嘅期間呢，如果真係皮膚乾燥嘅話，都加翻少少 BB 油，係啦，咁有一個潤滑作用啦，甚至可以用呢一啲藥油咧去代替嘅，增加穴位嘅功效。記得都係注意保暖啦，千祈唔好因為按背脊而凍親個背脊啦。有時咧，我哋都可以用呢個預防驚嘅手指公太大力嘅話咧，我哋都可以用呢個無名指同埋中指咧去做呢個按摩嘅。相對嚟講會較為容易適當嘅力度咧去幫佢按摩，而比較柔軟同埋可以節奏快少少嘅。係啦，就好似咁樣去揉按就可以嘅啦。多謝各位收睇，希望幫到各位家長啦。大家記得 like、share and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之後咧同大家分享多啲唔同嘅中醫資訊。